今日係石岐，親戚請飲茶啊！佢哋帶我去一間好受本地人歡迎嘅茶樓。依間茶樓位於港口，你睇下排隊嘅人幾多，估下等位等咗幾耐呢？足足排咗個幾鐘頭先至有大台啊！點解呢一度咁受歡迎？當然係因為食物好味道，性價比又高啦。佢嘅點心選擇都好多㗎，有好多係中山傳統點心，小朋友最鍾意食佢啲香口嘢。例如呢一個煎堆，價錢都唔使10蚊，但係真係好香口㗎。你睇下呢一頂高帽，係鹹煎餅嚟㗎，剝開之後每一片薄脆香口，唔怪得咁多人叫啦。差唔多每一圍上邊都有一個㗎。其他嘅傳統點心都有好多，你哋睇下，叫到成枱都係啊！呢度價錢公道，出品嘅味道又好，性價比相當高㗎。下次嚟石岐玩嘅時候，你哋都嚟感受一下本地人嘅飲茶文化啊！